我唔想答，我有權可以唔答。控方指李瑞香案發前10日均與鄺港智同居，清楚其聯絡方法及近況。然而當時被問到鄺港智聯絡方法及近況，李瑞香竟然回答唔知啊，唔想講啊，同單案件無關啊。我唔想答啊，我有權可以唔答啊。控方質疑李瑞香提供虛假或誤導嘅資料，李瑞香就反駁指出有權唔答佢㗎嘛。唉，我都唔識誤導佢。唉，又指當時身有屎啊，驚漏晒啲醜聞出嚟，一提起佢，哎呀，我就好敏感啊，所以乜都話唔知咯。追問下，李瑞香就認為唔知啊，乜都話冇啊，以及有權唔答佢喎。喺我嘅字典呢啲意思一樣，再次否認提供虛假或誤導嘅資料，並非希望張燕花向警方話沒有與鄺港智聯絡。李瑞香其後曾經同張燕花通電話，提到個仔咁樣，哎呀，唔可以累到佢㗎。警方質疑，因為鄺港智正被通緝，若果累到會被警方拘捕。李瑞香就否認。李瑞香當時又曾經提到，你話冇同我個仔聯絡，你可以話冇㗎嘛，係唔係先？今又否認，希望張燕花喺警方盤問嘅時候回答冇同鄺港智聯絡。帶淚否認為求脫罪而抹黑死者。李瑞香提及蔡天鳳母女覓得富貴路，又有幾百萬禮金，又有層樓，而鄺港智同蔡天鳳案發前就一直佔譚方俊便宜，行為唔係咁好咯。於自己而言係屬於醜事，唯未練及是否有愧。控方最後指李瑞香供詞當中未曾盤問張燕花之處，均是李瑞香為求脫罪而散謊抹黑死者。李瑞香帶淚否認。案件押後至下月18日，即係7月18日結案陳詞，期間被告李瑞香繼續准保釋。名媛蔡天鳳前年遭肢解碎屍，事後前夫鄺港智3父子被控謀殺罪。事件揭發咗鄺港智另因2015年涉及一宗嘅盜竊罪棄保潛逃被通緝多年。前家姑李瑞香涉嫌隱瞞其行蹤，否認一項妨礙司法公正罪受審。Hello， 你好，多謝你睇完呢一個嘅視頻。2025年嘅6月9日。由控方盤問蔡天鳳嘅家姑李瑞香已經圓滿成功，跟住嚟嘅就將會係到7月先至會係結案。嚟緊會仲有多啲嘅資料，希望大家可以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、分享以及點讚呢度嘅內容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再繼續同大家講多一啲嘅內容。又或者你對呢一單案有乜嘢嘅睇法，都歡迎你喺留言嗰度寫低，我哋可以再加討論啦。因為之後嘅將會更加複雜嘅內容，而家都可以作出一啲嘅推敲㗎。多謝，拜拜。